嗱，今次係用呢就係新嘅，佢叫油畫棒啦。咁但係其實咧都係 crayon 嘅一種嚟嘅。咁希望今次佢用力用得好啲啊！睇下會唔會叻咗？之前咧呢啲力用得唔好咧，有啲會容易斷嘅。咁又或者有啲咧睇唔到咧，佢就會自己搣。但係而家呢個唔會啦，應該好叻啦。係啦，哇！呢個 purple 好靚喎。好啦，我哋游埋腳啦。邊度係腳啊？邊度係腳啊？係啦，游埋腳啦，靚晒，尾巴都要游㗎。係啦。哎呦，都係大力，唔怕啦。嗱，我哋有另外一個 purple 色嘅。另一個 purple。係啊，另一個 purple 色啊。仲有冇啊？啊！呢一個色都靚喎，咩色嚟㗎？Blue 都靚㗎喎，試下。我哋試下呢度啦，呢度試下用 blue 啦，試下用 blue 啦。啤啤。我哋由 cat 先啦。嗱，呢個 cat 由藍色都靚㗎喎，試下。係喎，真係靚喎。係啦，係啦，淨係由身體啦。好，靚晒。咁個頭咧，係喎，嗱，唔好游到眼睛啊嚇，眼睛唔係 blue 㗎。我哋眼睛游第二個顏色啊，唔好游到眼睛啊，叻啦。係啦。係黑色㗎。係黑色㗎？哦，定係黃色啊？細細粒好啦，唔好游咁大粒啊。呢邊呢？好啦，夠啦，係咪啊？夠啦，好啦，跟住 ear 有咩色好啊？係喎。